大家好啊，裝修佬張生 Simon，今日同大家睇睇一套3至4人單位，咁啊間咗2間房嘅，咁啊廳呢間就用玻璃趟門去間房，咁啊呢一邊呢間主人房就係用磚牆去間房嘅，咁啊掩門嚟嘅，咁啊先睇睇我哋個廚房先啦，咁啊個廚房上面係一組吊櫃，係啦，咁入翻廚房咯喎。咁啊，洗衣機就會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啊會高啲，咁做咗個高低級嘅做法啦，即係洗衣機高，咁啊煮食爐同埋星盤就低啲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嘅。咁啊櫃桶啦、櫃門都有齊晒，咁啊油煙機喺呢個位置，煮食爐喺呢個位，咁上面亦都係有埋吊櫃。同埋微波爐架，咁啊呢間單位就冇做到假天花，咁隻櫃門就會通晒頂，之餘亦都個空間係相當之大嘅。咁啊簡簡單單啦，呢個廚房其實都好好用噶啦，有齊晒所有嘢。咁去到洗手間咯喎，洗手間就拆咗門啦，然後轉咗 SK 牌嘅 PD 門，咁啊黑框嘅，都幾有品味啊！然之後洗面盤櫃，開返個去水喉，鏡箱。同埋格仔櫃，我擺下臨審嘢啦，細件嘢都冇問題。做返個黑框嘅玉屏，襯返個 SK 牌嘅 PD 門，幾好睇啊！之後睇返我哋廳啦，咁廳呢度做獅子櫃啦，咁啊獅子櫃有埋換鞋凳嘅，相當之好用啊！咁啊返到屋企喺呢度坐低就可以即刻換鞋。擺返入去呢三格度，咁啊有埋玻璃門，點綴一下。之後電視櫃呢度就做一組到頂嘅，有埋玻璃門噶啦，展示架。咁呢間廳房就係用玻璃套門啦，咁收納架床嚟嘅，有齊櫃桶啦，同埋呢2格全部都係趟門嘅衣櫃嚟嘅。同埋一張活動嘅爬梯啦，爬上去上層床。咁啊，裏面空間都冇浪費嘅，但全部都係掛衣通。咁啊，層板唔要就可以攞走，掛到衫嚇。咁睇返主人房咯喎，主人房一張5尺大嘅油壓床，係啦，掀起嚟3個櫃桶，後面仲可以擺好大嘅行李箱嘅。咁啊呢度一樣都係用咗趟門去做返個衣櫃，趟門衣櫃，咁啊有晒圓邊噶啦，有晒圓邊，同埋有櫃桶啦。咁啊上面嗰度就做滿晒，去到房門嘅上面都有噶啦。咁呢間單位就鋪咗600乘600嘅方磚嘅，咁有興趣嘅即係歡迎嚟睇睇啦，同埋揾我哋去設計。咁啊收緊鎖匙嘅，又或者即將會收鎖匙嘅公屋、居屋，我哋都會有做嘅。咁可以參考我哋個頻道裏面有更多嘅視頻啦。咁啊查詢返，多謝大家。